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 Leo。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我哋迎海南區呢一個56棟樓上咧有一套9樓嘅兩房單位，面積76個平方，依家業主嘅放盤價係28萬嘅一個東北朝向可以拎包入住嘅單位，而家全屋咧保養得非常之新淨都唔需要點樣搞噶啦咁目前呢套單位咧，佢一層咧係3梯8伙嘅一個05號房嘅單位。咁我哋依家就喺小區樓下呢個位置，可以俾大家睇翻我哋平時咧一般啲電動車、單車咧就可以擺翻我哋樓下呢個位咧。落1樓咧都已經係有一個專門放我哋生活垃圾嘅一個啲垃圾桶嘅，即係平時自己可以攞落負1樓或者落1樓都係 OK 咁可以俾大家睇翻我哋呢個小區嘅園林綠化呢邊包括啲電動車可以擺喺外圍啦樓間佢會比較闊落，同埋咧綠化率做得非常之好。管理費2個3一個平方，停車位亦只需要180蚊一個嘅。咁迎海南呢邊除咗出咗名係比較樓間佢舒服啦、綠化好啦，同埋會寧靜舒適咧，最緊要係靠近我哋一個綠道平時自己落樓散步、踩單車喺側門一出去就係㗎啦。而且我哋每一趟樓巴車咧都係翻到小區大門口落車。咁要翻深圳嘅時候咧，亦可以過翻對面嘅迎海北區嘅路邊嗰度等候我哋嘅樓巴車翻深圳嘅。所以咁講咧，生活交通各方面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同埋方便嘅。好，感興趣嘅朋友咧，而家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一望先。Hello， 咁我哋已經上到單位呢上邊啦咁依家邀請大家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呢度單位先。嗱，呢種咧76平方嘅兩房咧係大好多嘅。咁我哋今日 A 層咧係3梯8伙啦咁依家喺9樓嘅一個位置，門咧同埋門鎖咧係冇更換過嘅，可以俾大家睇翻。呢個門咧有少少熱脹冷縮應該咧係呢一啲嘅螺絲頭咧冇整好，大家可以睇到上面條罅闊啲，下邊窄啲，所以咧佢上面頂咗出嚟，佢會有少少難關，好難關得翻呢度門。咁咧呢種單位要點咧？後期叫師傅要將呢度搞一搞佢啲螺絲打翻入啲，咁樣先容易關翻。咁我哋成日同大家講嘅，咁呢個位咧咁闊就係76嘅，窄少少一開門對正埲牆嗰種咧73嘅呢個係大啲啲嘅。咁門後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一個總電掣嘅開關啦後期喺呢度去關呢個電掣嘅。咁入門呢個位咧其實係預留個位俾大家做一個櫃啦，可以做到上頂又得，或者係直接做翻個鞋櫃就 OK 噶啦。咁對翻過嚟呢邊直接就係一個餐台位4人嘅餐台位，攞佢出嚟打橫一擺，擺到6人都係冇問題嘅咁因為我哋呢個開間咧係去到3.05米嘅非常之闊落啦。咁3人位嘅梳化啦咁佢全屋咧，咁客廳呢邊啲家私咧就好簡單採用咗呢種咁嘅實木嘅一個家私嚟嘅，簡易式啲啦比較簡單啲。咁講真咧你話問我搭唔搭咧，我就唔覺得好搭啦呢種顏色襯翻呢種咁深色嘅梳化不過講真，咁梳化咧就都叫 OK 嘅都仲新淨嘅，又唔使話點換嘅全屋嘅燈啦，同埋空調咧都係有嘅。咁就有個特點啦，佢成間屋呢啲牆身同天花咧都 OK 喎，好乾淨唔需要再翻新，即係佢唔會又有啲比較花污糟嘅痕跡咁呢度咧係做一個軌道式嘅窗簾布，本身係做咗2條軌道嘅，咁依家得翻1層窗簾布啫咁出嚟陽台呢度咧，可以俾大家睇翻佢擺咗一套呢種藤椅嘅一個陽台嘅座椅啦，攞嚟觀景用啦。俾大家睇翻咁呢度咧呢塊玻璃要更換呢就裂咗不過講真，呢啲防爆玻璃係好嘅，佢唔會話裂即刻散晒後時會換翻再換翻一個玻璃。咁呢個朝向係一個東北朝向嚟嘅。俾大家睇翻佢係望翻我哋小區園林樓下呢度啦，個花園啦，同埋一個兒童嘅滑滑梯活動場所啦咁呢邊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咁視野咧樓間距都係 OK 嘅，比較闊落嘅。咁呢種單位咧就早上會有啲光線啦，下午就唔使諗啦東北朝向嘅單位 OK。咁陽台呢邊嘅晾衣杆都裝好嘅，同埋個頂部咧呢啲咧比較新淨啦冇甩灰滲水嘅痕跡。咁而且咧，我哋今日第一次我自己嚟睇呢度單位佢地下仲有少少濕嘅，點解咧？因為佢呢個單位之前咧即係隔耐啦，咁叫阿姨過嚟搞衞生。咁佢呢邊係40蚊1個鐘嘅，2個鐘起步計嘅搞衞生咁我哋先睇個房間先。
咁房間呢度咧係擺咗張米半嘅碌架床嚇，雙層嘅。咁最緊要你大家睇翻嚇，擺埋呢張床之後，哇！我哋呢個位仲係好闊啊，擺衣櫃啦，擺嗰啲書台咧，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亦都係一個全景嘅落地窗觀景嚇，呢個細房啫，但係個景觀係唔差嘅嚇。房間都做埋呢種雙層式嘅軌道式窗簾布，空調都係有噶啦。再翻呢邊咧，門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多媒體線箱，所有電視線、網線、網關全部接翻到呢度。嗱，都話呢套單位 OK 啦，佢成間房間呢啲天花四角牆身好靚仔嘅，唔使執嚇。好，再移步過嚟，好，我哋睇翻主人房。入嚟主人房咧，第一時間咧要睇呢埲牆身嘅，因為呢個牆身後邊就係淋浴間，冇反揀嚇呢套單位。好，佢就冇擺衣櫃啦，呢度擺咗張米八嘅床，哇！房間都擺咗索尼嘅電視機嚇。咁其實我哋張床咧可以再移過少少嗰個位，再擺翻個衣櫃係冇問題嘅包括呢啲空調啊都有噶啦，嗱啲燈都好有特色添。嗱同樣嚇，哇！佢呢個景咧講真，俾大家睇睇過嚟。嗱呢個景咧比陽台望出去仲舒服嘅。平時你想象下喺張床頭喺床頭呢度嘅時候，就望出去出邊就係咁嘅景觀嚇。視野係好開闊，28萬啫呢套單位只需要係嘛？好啦，再出到嚟呢邊咧，嗱睇埋廚房呢個位冇反揀，同埋洗手間呢棟牆出嚟冇反揀過嚟睇入到洗手間3段式嘅乾濕分區。咁呢個梳妝鏡可以打開，後邊儲物60公分闊左右嘅，睇下有冇關咗水先嗱，俾大家睇睇個水壓係充足嘅。非智能式馬桶同埋淋浴間呢度咧。哇！有個電嘅添，吱，關翻呢個兩段式嘅推拉門，其實空間係非常之闊嘅呢種咧就乾濕分區真係舒服我哋自己住開啲單位都知道嘅，而且帶明窗啦，呢個窗開出去就係我生活露台嘅位置嚟嘅，整體嘅瓷磚天花都係好新淨好啦，咁你睇翻廚房，廚房呢度咧積水會多啲，因為佢啱啱拖得好濕下嘅。咁大概俾大家睇睇下。咁呢邊嘅燃氣爐啦、冰箱啦，全部呢啲有。睇你冰箱裝咗三層嘅冰箱，但係其實佢個闊度好闊嘅，可以擺雙開門冰箱都冇問題嘅。咁呢邊係俾擺消毒碗櫃啦，咁佢呢度就擺咗個微波係咪烤箱定係微波爐喺度？俾大家睇睇下，呢啲櫃好新淨儲物完全冇問題嘅。單星盤嘅洗手盤、燃氣管道，再出嚟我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呢邊咧，業主係做咗個風窗設計嘅。燃氣錶裝好㗎啦，舊式插卡式嘅，只需要幾40蚊去換翻一個新式嘅燃氣錶。跟住咧，咁佢本身封咗窗咧，將所有呢個燃氣熱水器嘅廢氣管道咧係接到出室外㗎啦。所以唔需要擔心嗰個一氧化碳嗰啲問題咁呢度咧就撐個洗衣機，後期咧可以擺翻個大眼仔做翻個櫃上嚟做個洗手盤咁。不過佢呢度咧就做咗個拖把池嘅，咁可以俾大家睇睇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嘅空間咧都係好闊落咁天花都冇咩特別大嘅問題。好，我哋話咁快咧，成個單位就睇晒啦喎咁再出嚟做翻個總結俾大家啦。好啦，咁一套76平方嘅單位喺迎海南區裏邊依家只需要28萬就可以將佢攞低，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啦，而且唔需要再額外去使更多嘅錢去將呢套單位翻新啦咁就大家睇下鍾唔鍾意呢種戶型朝向同埋呢個景觀啦咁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描翻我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 Leo 呢邊攞翻詳細資料，包括過戶費用、手續流程、資金結匯等等，關於喺惠州買房需要注意嘅乜嘢細節或者手續都可以詳細咁去同我諮詢翻嘅。咁除咗呢啲單位之外咧，我哋同時亦代理整個惠州嘅所有一手新房啦。同我哋去買一手新房有咩好處咧？首先第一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折扣啦。第二個新房我哋全程免佣代理，唔收佣金。第三個每套新房嘅成交我哋至少有2萬蚊嘅津貼係返還翻到俾大家嘅。咁除此之外，我哋仲會提供個免費專車接送睇樓服務。好多朋友第一次過嚟唔知點樣坐呢個樓巴車好簡單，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1日同我哋約翻個時間地點，你喺邊個關口過關記得
個朋友或者屋企人一齊過嚟咁樣。咁我哋會安排私人專車到指定嘅地方去接大家過嚟呢邊睇樓，而且全程咧唔會收任何額外嘅費用嚇。你買與唔買，我唔會同你收啲乜嘢睇樓費、接送費呢啲咁樣嘅嚇。無憂睇樓，唔好帶住壓力過嚟睇嚇。你就係將需求同我哋溝通翻，咁我哋會匹配多幾套嚇同類型或者係你想要嗰啲單位嘅戶型去俾你去睇翻嚇，去對比究竟邊種單位會比較適合自己。哪怕唔止睇迎海小區嚇，可以睇下迎海巴，睇下海月灣嚇，乃至去到愛琴海或者二期山林海，只要你想嘅都可以。因為好多客人咧第一次過嚟嚇，唔知東南西北喺邊度嚇，邊個小區打邊個小區都唔清楚。咁你話想要睇埋都可以一次過睇晒。睇完之後你話下次我再過嚟，再針對性睇翻呢個小區，咁都係 OK 嘅。當然亦有好多朋友嚇已經唔係第一次過嚟㗎啦，可能睇樓仲多過我嚇，佢哋會更加清楚呢啲小區嘅邊一忽嘅佈局。咁你有想法要有個朝向、樓層、價錢，都可以同我講翻嚇，我可以根據你嘅要求去直接精準咁去匹配翻合適大家嘅房源，務求讓大家花最少嘅時間買到自己最中意嘅單位。OK， 咁我今期咧就大概介紹到呢度先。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喐喐發財嘅手指，幫 Leo 呢邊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呢個視頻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先啦，下期再見，拜拜。